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就係要作呢一篇嘢啦，咁啊都係嗰句啦，咁啊首先我哋就抄一抄條題目，永遠都係嗰一隻字㗎啦，就唔好覺得沉啦。咁啊好嚟啦，given 係啊，今次咧我哋就係 is 嘅，因為得一個嘅啫。咁啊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就係呢個棒形圖，係啊，咁啊 showing 啦。咁啊，轉下第二啲字，當然有隻複雜少少 I 字頭嘅，不過我就之前啲片用咗啊，咁啊轉教第二隻字。咁啊，how often？咁啊，點解我哋唔用呢個 frequently 呢？就係又係嗰句轉字抄題目呢，唔好俾人覺得佢全部都，即係唔好俾人覺得你全部都係一模一樣，一隻字都唔轉啦。好，咁啊，people in the 好啦，咁啊，in the USA 啦，就錯嘅，我哋係 United States。都係嗰句，喺你寫簡寫之前，你一定要寫翻個全名出嚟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2017年，我哋全篇文都係過去式。咁啊，呢個啦，食 fast food restaurant 嘅。好啦，跟住由邊年去到邊年呢？咁啊，直接照抄啦。好啦，呢度就得2年啫，唔好咁樣抄，我哋抄晒咁多年佢2003年啦、2006年啦，同埋2013年嘅。好，咁啊嚟啦，第一步都係嗰啲字㗎，永遠都係記得一定要寫翻開頭，即係唔好一開始就一步直接寫你想要嘅內容。咁啊，it is係啊，好清楚咁樣，我哋一定要加下呢啲廢話，呢啲就係 IELTS 想我哋寫到嘅嘢。得好啦，咁啊有一個即係好大嘅數字啦，咁啊35-30%已經係叫最多㗎啦，有個 great 嘅 number。哦，好，咁啊都係嗰個人口又嚟啦，咁啊唔好寫翻幾多個 percent people 啦。Population 8 in fast food restaurant 經常都出現 fast food restaurant 呢一隻字嘅。咁啊嚟啦，once a week。第一步我哋唔好咁快轉住 once a week。咁樣抄翻落去。點解我哋唔轉呢一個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後面嗰個冇得轉啊！我哋唔可以寫 monthly 啊。如果我哋呢度咁快就寫 weekly 嘅話呢，咁啊好似兩頭唔到岸咁啊，所以我哋呢一個唔會轉住，我哋下面嗰個先轉。Once a week，跟住我哋嚟啦，呢一個都大致上差唔多嘅，and once or twice a month。好啦，跟住又嚟啦，用翻少少 which 嗰啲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亞灣幾多個 percent 呢？咁啊，大約俾個範圍佢咯，25啦呢度，去到亞灣呢度，咁啊，大約估下幾多啦？就33%，所以我哋嚟啦，25%嘅兩隻字都係嗰句，寫咗全名先寫符號 to 33%嘅。好，跟住句號啦，from 2003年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from2003年啦，我哋超過30%嘅，加翻個逗號俾佢先，30%of 好啦，咁啊美國人啊嘛，真係可以寫翻簡寫啦，US citizen 啊，好食。好 weekly，好啦，咁啊每個禮拜我哋都食嘅。好啦，跟住嚟啦，每個禮拜我哋都食。好，跟住 but
After 好啦，10年之後又點呢？咁啊少咗啦。After a decade 好啦，咁個人口 of eating fast food。好，今次我哋真係可以轉字啦。Weekly basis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啲乜嘢啊？我哋就會降低咁啊，had been lower to 好大約咁啊，阿灣又或者呢個字 approximately 好啦，咁啊大約去到呢個27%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到講呢度啦。More people in the US。好啦，食 fast food。好，跟住又嚟啦，呢個就真係冇得轉啦。Once or twice a month。好，跟住由30%喺03年，跟住呢就會咁樣30%會升到呢度啊嘛，咁啊好，咁啊都係嗰句啦。呢個就係屬於我哋嘅頂位，咁啊講明係最頂啦。At one 33%喺2013年嘅。好，跟住我哋講完最大最小啦，咁啊唔係講完最大啦，跟住我哋就講最少，呢度就開始講最少啦。下一段，咁啊美國人啦，好啦，跟住 who fast food。好，每一日我哋要講最少，同埋呢度永遠唔食。咁啊 fast food daily。咁我哋可以轉下字啦。less than 5%。跟住我哋話同呢一個一樣嘅，大家都係差唔多樣㗎啦，唯獨是呢個高咗少少，不過都唔覺嘅。咁啊，我哋就嚟啦，呢兩個差唔多樣 ，the same percentage goes for 好啦，括住佢 never 呢一個分類度嘅，係啊，咁啊括住佢，咁啊話俾人聽，永不呢就係其中一個分類嚟嘅。咁啊嗰個改卷哥唔知有冇份嘢喺手啦，咁啊你話翻俾佢聽，呢個永不都係一個分類，就唔係5%嘅人唔知做乜嘢啦，無啦有個 level 喺度，唔知係乜嘢嚟嘅，但係呢個就話俾人哋聽係個分類嚟嘅。好，嚟啦，再嚟。Who ate several times a week were around。好啦，咁啊講埋啦，大約幾個 percent 拎個中間數啦。around 18% for the 3 year。好，呢三個大約都係around呢個15去到20嘅，咁啊唔會寫17.5㗎，咁啊大約18%嘅。跟住同埋呢 and those who 好啦，我哋去好少次數嘅，咁啊 visits few 到講呢度啦 few time a year were around 呢個15%嘅，係啊，大約都係15%啦呢度。
好，跟住到最後啦，總結講一兩句啦。To sum up，好去總結啦。由2003年去到呢一個2013年啦，跟住逗號。Eating， 好，我哋講佢嘅飲食習慣啦。Of the population， 喺 the United States 啦。好啦，我哋上面呢度講 United States， 下面唔好無啦啦寫翻 US 落去啊，頭同尾咁啊，最好就一樣嘅。Did not change， 好啦，冇太大嘅改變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即係呢一個就係 IELTS 所講我哋要求嘅比較啦。咁啊，冇太大嘅改變嘅，所以我哋做個少少點樣又嚟講翻佢哋最多最少嗰啲呢，就唔多使㗎啦。咁啊，不過我哋嚟啦，我哋講佢最主要嘅嘢就 OK 㗎啦。Major， once a week or once to twice a month。 好，跟住 and， 好啦，我哋講完最多人呢，就係每個月呢個唔係呢個每個星期食一次，同埋一個月食一兩次，咁啊最多人啦，呢個 major。好，同埋我哋覺得係點嘅呢？呢個趨勢係會有機會繼續會持續嘅 continue 啦，係啊，咁啊有機會會去持續嘅。咁啊下一條片亦都係啦，咁啊講翻點解會用呢啲字，亦都個結構會遲啲講翻出嚟嘅。